迎收睇全港首個閱讀新聞台。今日我哋會講下點樣分辨動態文同埋靜態文啦。不如我哋做個小測試啊！阿飛你咁中意笑，你知唔知面部嘅動態文喺邊先？梗係知啦，笑起上嚟眼角嗰幾條皺紋呢，就係動態文啦。啱晒啦！動態文就係當我哋做表情時候會出現嘅皺紋，例如係眉心紋啦、抬頭紋啦同埋魚尾紋等等。佢哋淨係會喺面部有活動嘅時候咧先會出現㗎咋。咁靜態文呢，係咪會一直跟住我哋㗎？冇錯啦！靜態文就算唔做表情嘅時候都會見到㗎。隨住年齡增長，膠原蛋白流失，呢啲皺紋就會慢慢出現㗎啦。哇，聽落有啲驚喎。咁有冇啲咩辦法咧可以解決呢一個靜態紋㗎？可以用透明質酸填充啦，或者用激光療程刺激膠原蛋白再生，令到皮膚回復彈性，就好似一個充滿咗氣球咁飽滿，靜態紋自然就會消失啦。咁動態紋呢？唔通我以後都唔準笑？唔使驚，其實動態紋咧都有黑星㗎。真？快啲同大家講下。就係肉毒桿菌素啦，佢可以阻斷神經同埋肌肉之間嘅信號傳遞，放鬆過度活躍嘅肌肉。當肌肉收縮減少，表情動作造成嘅皺紋都會減少或者消失啦。哇，聽落好正咁喎！咁我以後咧就可以笑多啲啦。睇你笑得咁開心，咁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想進一步了解更多肉毒桿菌素嘅資訊，就要密切留意我哋嘅肉毒新聞台啦。效果自然，唯有 Qtest，全港首個肉毒新聞台，獨家去就唯有 Qtest。